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頻道。咁最近呢，有個人同我講就話，點解我嚟咗澳洲咁耐，眼知就係覺得好似真係同呢度格格不入啊種，又有歧視啦，工作又唔係話你高學歷就可以做啦，又職業斷層啦，有各種飲食啊唔習慣，反正總之好多嘢好多嘢咁我深表同情啦。然後我就喺度諗即係你唔好話一個地方好唔好，呢個真係好主觀嘅判斷。但係的確係有啲人係能夠適應外國嘅生活，有啲人無論如何都適應唔到。咁點樣判斷你適唔適應外國嘅生活？外國生活同你八字夾唔夾呢？咁我覺得一個好好嘅評判標準就係你嚟到外國譬如你嚟到澳洲啦，你個人嘅感覺係開心大於失落呢？定係失落大於開心？有冇一種相見恨晚好似返到故鄉嘅感覺？如果冇嘅話呢，好可能你就真係唔適合澳洲嘅生活。咁我諗下，我2008年留學到而家，生活到而家都好多年啦。但係我從來冇孤獨嘅感覺，就我提到我有種回到故鄉嘅感覺，嗰種自由，嗰種爽，嗰種周圍都冇人，嗰種清靜，好舒服。咁但係由始至終咧，我都冇嗰種刻意話要融入嗰種諗法。我冇話我要去睇呢度個 pop culture，我要去酒吧飲酒，我要去同多啲當地人講嘢。我冇做呢啲嘢，我純粹就係按照我自己生活節奏，我嘅性格去生活。因為主要原因我唔係好中意社交。我最快樂嘅時光咧，就係一個人喺荒山野嶺嗰度行一整日。唔講一句話，唔見一個人，好舒服。見到人我反而唔舒服。仲有咧就係睇書啦，各種各樣嘅書。真係我以前喺廣州冇咁多英文書睇，亦都冇咁多種類嘅書睇。一下子好似去喺悉尼大學嗰個圖書館，我就好似一下子去到一個寶藏咁樣，一頭扎入咗呢個書海。喺入邊揾到一個兩個三個寶藏，好開心。我日日夜夜咁喺度讀書，借書咧就一次過我借成20本嘅，就只恨自己冇9條命嚟讀書。咁我就花好多時間睇書咯。我基本上就係白天即係唔使返工，唔使讀書嗰時咧，就係白天去徒步，晚黑去睇書。咁呢啲都係唔使錢嘅事情，所以並唔係話好需要話我額外去努力去做嘅事情。咁到而家啦，即係我唔讀書啦，唔成工作都好多年啦。因為我有細路嘅緣故咧，就多咗好多同本地人接觸嘅機會啦。即係你願意又好，唔願意又好，其實你有咗小朋友之後，你係被動或主動咁樣去融入，更加融入呢度當地嘅生活。你係同呢度嘅文化係深度綁定嘅。咁樣即係你係了解到好多平時即係你未生仔唔會了解嘅，譬如教育啦，佢哋中意嘅文化啦、口頭禪啦、動畫片啦、歌啦、嗰種遊戲啦，反正個教育思維啊等等等等，呢啲係你冇細路絕對唔需要，亦都唔會去了解嘅。因為個女嘅緣故啦，又加上佢係即係社牛啦，周街同人講嘢啦。我唔想講都要講，我就漸漸咁樣我就更加去願意同人接觸，更加去善於講嘢。但係我本質上嚟講咧，係一個好獨立、好自我嘅人。我係某種程度上，我老公就話我好冷漠啦，即係我唔係特意去維繫啲友誼或者中意同人 social。係因為我唔需要依賴任何人，唔需要從任何人身上得到養分，包括屋企人。我中意做嘅事情咧，全部都係一個人獨處先可以做嘅，譬如做手工啦、睇書啦、行山啦。我就諗
maybe 係因為我呢種性格嘅人，先至唔會因為離家別井啊、遠道重洋而感到好迷茫。因為你喺屋企人身邊同唔喺屋企人身邊，你感覺冇咩差別嘅。有冇同人交往同冇人交往都冇咩差別嘅，自己先係自己最好嘅朋友。適當咁學會同自己相處咧，從自己內心深處咧挖掘呢個生活嘅樂趣咧，人就自然變得好 flexible。咁你去到其他國家，去到其他地區啊，接觸其他文化，就相對唔咁容易有嗰種失落感同埋嗰個斷裂感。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呢？